关系好似量子一样纠缠。你知唔知今年系咩年份啊？你由2017年嘅香港嚟到2020年嘅北海道。命运好似薛丁格猫咁迷离。我谂我哋已经开通咗一个新嘅时空，当中有几多嘢改变咗，我哋都仲未知。如果我出意外都系正停嘅，我愿意去面对。警告廉慈庵健康呈现2月29日星期一晚9:30 ，Feel TV。